係大家好啊！今日一次過啦，一條片講晒自己想講嘅嘢啦。咁啊，首先第一啦，就係想講下龍虎門啦。咁啊，都睇咗4期啦。嗱，即係因為第一期睇完，即係都有講過嘅，上次已經係早2個禮拜。咁啊，睇完我覺得真係有追看性嘅。網上面都依然係有好多唔同嘅聲音，有啲接受到話都好中意或者都係好睇嘅。咁亦都有一啲咧就係話點講啊，即係都仲係好追求翻以前嗰種感覺，即係都仲係唔係好接受到司徒傑奇，可能都係咁啊，即係每個人欣賞嘅嘢唔同啦。咁有啲真係可能龍虎門呢個 IP 佢本身佢想得到嘅就係以前咁嘅嘢，但係即係上次其實都好老實咁樣講過啊，即係你一定要有創新，仲係以前嗰種肌肉，即係真係過時，亦都咁講，即係仲係追求舊嗰啲，咁其實你已經睇咗3次啦，咁我覺得你真係再追求舊嗰啲，不如你就當佢完咗你就算啦。咁因為我見到有啲網上都仲係好吹毛求疵，有啲畫面啊、啲手指啊咩嘢，咁反而想講嘅就係、漫畫係真係需要畫公仔係主要啦，咁跟住咁個故事亦都係天馬行空得嚟，都要係即係 OK 啦，咁樣即係其實係幾樣因素，咁但係係唔係要吹毛求疵到有一啲位，即係我見網上有啲討論啊，圈晒啊啲呢啲位啊唔合理啊，呢啲咁嘅公仔手指畫到咁啊咁啊，咁係唔係又真係需要咁樣咧？去鑑定一本漫畫咧？你喺一本漫畫入邊，你可能喺好多格入邊，你抽幾格嗰啲唔理想嘅咁樣去睇，又合唔合理咧？咁你不如其實你係要綜合成本書，其實好簡單啫嘛。一本漫畫你好唔好睇，你自己去睇。有陣時你覺得好睇，你係可以掩蓋咗呢種，佢唔係需要每一幅都要好靚。有陣時畫得好靚，每一幅都好靚，但係冇動感，你唔覺得好嘅？就算你畫得幾靚，你都冇追看嘅價值啊！其實，咁所以我覺得大家就要即係要諒解有陣時候，嗱可以咁講。人哋漫畫可能可以揾到食，有好多周邊，好多版權。相對於香港漫畫，其實你大家都睇到啦，其實漫畫都式微。可唔可以靠話漫畫而揾到食？我諗揾2餐咯。咁有啲人真係好追求，好中意呢個係佢終生職業，佢可能都想畫。咁但係實際上就係呢個社會。你靠漫畫係搵唔到食噶嘛？咁變咗，的而且確你要好有質素，好多嘢大家好投入去做。我覺得，我就唔會吹毛求疵咯。有陣時覺得唔好話太肉酸，即係唔好話太 hea，你感覺到佢有誠意去畫，而係你又覺得都畫得幾好喎。即係你唔好單憑1、2格咁樣就話佢。喺手指啲位又唔啱啊，咁樣啲姿勢又好似唔啱咁樣。其實喺人哋嘅漫畫入邊，就算喺日本漫畫，你都其實有一啲畫面你畫完你都睇唔到佢究竟係畫到點啊。咁但係有陣時係成本去評論噶嘛。咁同埋的而且確投身漫畫業嘅仲有幾多人咧？咁樣咁當然啦，有一啲嘅人可能去畫，即係可能人工又唔貴咁。質素可能真係的而且確唔能夠保持得好上乘。始終一個人主筆，咁跟住仲有好多人幫手，咁有啲真係可能叻嘅，未必投身呢個行業。可能有一啲投身行業嘅，佢本身都可能係點講啊，即係本身唔係好一流嘅咁樣，咁但係叫維持到出一本港漫咁樣，咁我覺得。某程度上，我會接受到一啲嘅瑕疵嘅，即係大家唔好再追求嗰啲，即係1、2格又話咩嘢，整體你會覺得本漫畫好唔好睇，追唔追看性，我覺得係有嘅，同埋真係
我覺得係要時代感，係要轉變嘅。龍虎門唔好，你唔好將，你不如將龍虎門只係攞咗個名嘅啫，而整個牌頭你應該要用一個新嘅觀念，當一本新嘅漫畫去睇。只不過當中嘅人物武功可能係你熟悉嘅，但係我覺得係真係一定要係用一個新嘅角度係去睇。唔好再用舊嘅角度去比較。如果你仲沉迷喺舊嘅角度，你希望新嘅龍虎係舊嘅，我覺得你當舊嘅龍虎門完咗就算啦，你當根本呢本書冇出過，咁啊大家都舒服啊，你又唔使去追睇，係咪？你覺得呢個新嘅冇嘅，你就去緬懷舊嗰啲，你睇翻舊嗰啲咯，咁或者你直頭當呢本書冇出過，咪得咯，因為我覺得呢樣嘢要活化嘅樣嘢，即係就算大家係。即係我都係上咗年紀啦，我都係諗下港漫時代嘅人咁我都有翻咁上下年紀啦。我哋冇啫，我哋都要接受下一啲嘅新嘅思維，我哋唔可能停留喺以前。如果淨係停留喺以前，我哋唔接受新嘅嘢，咁呢個世界行唔通噶。好多嘢都係噶，我哋就算上咗年紀，但我都有翻咁上下年紀啦，已經，我都要不停去接受新嘅事物，咁你先至可以銜接到啲後生嘅。你唔係你一味用翻你舊有嘅思想去睇翻啲後生嘅中意嘅嘢，咁樣你咩都唔順眼嘅啦，係嘛？哇！我唔夠我以前嗰啲好睇，又唔夠我以前咁樣，你揸住一套時代變咗噶啦嘛。咁龍虎門，我覺得真係，喂，起碼唔好再行出嚟。黃小虎着住對功夫鞋，喂，大佬咩時代啊？我今時今日。二千年啦，都仲要睇住着功夫鞋。你試喺街度見到一個咁嘅人着住嘅功夫鞋，你都覺得佢怪啦，你唔會覺得好睇噶嘛？咁你起碼要同時代並進，衫褲啊各樣嘢都要變啦。同埋再加上你仲沉迷於前啲肌肉，你睇下依家啲人，即係你點會想象到一個肌肉澎湃嘅人喺條街度，一堆人都係咁樣行啊？係嘛？即係唔係話冇肌肉，即係啲肌肉要合翻啲比例，唔係以前一大嚿一大嚿唔係以前龍虎門係咁嘅六嚿腹肌咁樣。唉，你有幾可見到係咁樣啊？即係有嘅係健身嗰啲咁樣。咁但係你唔需要每一個人都要局部，大家都要六嚿腹肌，大嚿胸肌，隻手瓜仲粗過嚿冬瓜咁樣。咁其實呢啲係舊有漫畫，咁同埋我覺得即係一定要新咯啲嘢，咁我覺得 OK 啊。譬如啲人物角色咁啊，黃小龍唔使一定要忠直噶，成班都要忠直咩？我覺得唔興噶啦，老實講，仲係以前嗰個成日都講以前個年代，我哋係弱勢社群，每個人就係翻工放工，咁啊大家都係即係好老實講，大家都係低下階層。咁大家梗係有自己一套，梗係講想鋤強扶弱啊，梗係希望弱勢社群可以打到啲強勢咁咯。但係喺依家現今，大家後生仔佢再出世嗰啲係富庶咗噶嘛，環境再唔係咁，唔係一定要我好似踩死隻蟻都唔得，好似即係以前身住龍虎門真係我覺得好老土嘅就係跳起睇隻鷹啊！你恰隻雀仔我起又知嘅話你大蝦細咁你跳起睇隻鷹。你咪又係大蝦仔係嘛？你覺得你自己好正義咩？咁樣叫好正義咩？唔好玩啦！呢啲咁老土嘅劇情唔需要噶啦，佢即係其實係跟翻佢個本性，佢個本人係咁樣一路發展，咪都唔使哇忠直到真係踩死隻蟻都要講對唔住咁樣，呢啲係好老土啊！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呢4期嘅龍虎門嗱，俾我感覺我追看性係有嘅，起碼。啲畫面上有啲人中意一格格我 OK 嘅，咁樣先有啲氣勢。咁啊，黃小龍唔係一定要忠嘅。咁石黑龍去同老妖喺雲吞麵鋪，你唔好講佢要求啲咩，又話啲呢啲好靜態，或者又對館面好有要求咩嘢。咁呢個係帶出老妖好中意食雲吞麵，而喺呢個場合就咁啱遇到石黑龍，當係一個結交嘅形式，往後再點樣發展佢哋本身有個底蘊喺度，有個咁嘅劇情喺度，呢個係一個伏線嚟嘅，咁樣可能將來有唔同嘅發展，咁樣可能老妖記住石黑龍就算係敵對嘅時候，都曾經大家有一面之緣啦，可以咁樣講。咁我覺得 OK 嘅，咁我睇咗4期，其實
嗱，我以前有睇過咩新住龍虎門，好老實講，睇咗幾期已經唔想睇。但係呢個司徒劍橋龍虎門，我係睇咗幾期，我都係仍然覺得有追看性嘅。咁所以我覺得大家如果係真係中意港漫嘅，咁我覺得佢再唔係舊有嘅模式，大家可以支持下。咁啊，起碼唔好令到港漫消失啦。咁好似我成日都講我最中意嘅，其實就係有肥良啊同埋鄭健和，因為佢哋真係個古仔係真係有一個古仔，唔係老土嗰啲咩，又一個後生仔出嚟又哎呀又好似好搞笑咁樣，但係又好靚仔，又吸引好多女角，即係嗰啲咁老土嘅劇情，我覺得即係有幾本已經夠，唔需要本本都係咁啊。起碼肥良同鄭健和佢哋嘅故事人物係俾我感覺係有血性啲嘅，唔係咁劃一，又係一出嚟初出茅廬冇武功，跟住又忽然之間又跟呢個又好好人咁樣，跟住又教佢絕世武功咁樣，即係呢啲咁嘅流程睇咗太耐啦，咁我覺得都好悶啊。咁整體嚟講，我覺得係有追看嘅價值喺度嘅。起碼係有故事，每一個人都有啲個人嘅特性喺度，我覺得 OK 嘅。咁好，龍虎門就係咁多啦。咁又想講下就係最近啦，有一出大陸劇啦，又叫《逐鹿》啦，咁大熱啦咁樣。咁我就都睇晒啦。我又其實點解會擺埋一齊講咧？有時候我覺得都係大家有少少異曲同工嘅。我覺得《逐鹿》我覺得好睇嘅。有咩好睇咧？可以話俾你聽，劇情就正如大家所講啦，唔好理呢個劇情啦。個劇情就唔係重點嚟㗎。我覺得首先一定要明白，人哋即係都係網上都係寫啲係古偶劇、古裝嘅偶像劇，劇情只不過係一個背景嚟嘅啫。實際上係講緊將軍咁啦，武侯王同埋范長玉之間你當係你應該係咁講，係一個愛情故事咁樣去睇。咁但係當然啦，入邊有好多因素，我係會覺得好睇嘅。首先第一，范長玉喺個林灣村入邊，其實遇到好多大家可能喺現實世界都有好多啲八婆嘅嘢啊，咁你講你閒話啊，又話你乜啊，又話成啊，有啲好勢利嘅嘢啊，唔中意佢啊，即係睇小佢啊。呢個亦都係一個因素，大家想睇下鋤強扶弱，睇下將來佢點樣去范長玉當佢得勢嗰陣時係點樣嘅啫。咁所以當佢嗰個取消婚約嗰個宋賢，喺個皇宮啊，喺見阿范長玉嗰陣時候，到范長玉做咗將軍之後，大家都覺得終於好舒暢啊，可以咁講。即係當阿范長玉係將軍嘅時候，去睇翻佢嗰陣時候，大家會心都涼埋。呢一段係咁，所以其實係好多因素嘅，其中一個因素就係鋤強扶弱啦。咁當然入邊又有啲因素就係個女主角的而且確又做得好好啦，好得意啊，即係好可愛，可以咁講，咁令到大家都好吸引。咁當然啦，武侯王亦都係好靚仔，咁更加吸引到一班女士係去睇啦吓。咁但係入邊其實唔好忽略靚人呢樣嘢，因為入邊當中有好多嘅因素，就係好似頭先嗰個鋤強扶弱啦，有一啲少少嘅搞笑啦咁樣。咁個妹妹仔佢個妹妹又做得好得意啦。咁其實好多因素加埋落去，大家都好吸引。最重要我覺得就係個導演拍得好靚，場景係拍得，去拍佢哋呢兩個人，武侯王同埋范長玉，甚至乎係其他公主掌櫃嗰段，佢每一個人都拍得好靚，再加埋配樂，可以話係造就咗呢出劇係好睇嘅原因。大家唔好單純淨係喺個男主角好靚仔，但係以為淨係個男主角好靚仔，所以呢套劇先好吸引。其實唔係嘅，係成套劇好多因素加埋落去，
係令到大家會有一個追看性嘅，因為首先第一鋤佢赴約嘅時候，大家又好想睇下范長旭點樣成長，係嘛？呢樣亦都係一個吸引人之處啊！咁當中亦都有好多有趣嘅，加少少好搞笑嘅嘢，亦都係令到大家好輕鬆嘅睇得。咁啊，當然啦，我都話唔好理個劇情。如果你要去追究劇情嘅話咧，呢套劇唔啱睇，因為係嗱，我話咯，最簡單打仗，其實你去睇咧，打仗嘅場面好少嘅，佢嗰個係背景嚟嘅，一打嗰陣時，咁就冇咗噶啦。咁啊，或者係主角打幾下咁樣，佢就冇咗。范除咗打嗰個兩個揸住兩個大錘嗰個，都係一剎那，淨係主要係講佢嗰一段嘅啫。咁所以唔好深究打仗。所以喺網上面睇，有啲人評論啊，呢個係脂粉液嘅將軍咁啊，佢唔係重點係打仗啊嘛，佢最重點係個畫面啊嘛，佢要拍嘅唔係個將軍去打仗，拍嘅係將軍打完仗翻嚟要嘅靚嘅畫面。所以我覺得如果你要去追毛求疵，有乜理由化晒妝上戰場？因為個導演要求嘅，佢唔係要一個打仗完翻嚟嘅將軍，係佢要一個翻嚟要好靚嘅、好有型嘅將軍翻嚟。咁所以個重點就喺度。所以其實點解會同龍虎門有同異曲同工咧？有少少就係你唔好將你嘅想睇嘅嘢擺落去，就覺得你畫出嚟唔好睇，而係人哋想要畫啲咩嘢，你覺得吸唔吸引？你去睇劇情，續咗個劇情，嗰個係故事背景嚟嘅啫。你其實最重要係拍兩個人之間嘅愛情點樣由低下一路上到嚟上邊。咁所以你要睇，你去睇嘅時候，你就會覺得拍真係好靚，有啲畫面，所以係會令到你吸引咗落去，會繼續去睇。咁我覺得我自己個人睇法，續錄好睇在嘅就係呢啲地方咯，即係佢好多唔同啊，可能范全咗同公主之間嘅情誼，其實亦都係好簡單咁樣，咁啊已經有一個情誼喺度。咁佢其實個故事，所以其實係唔係話好複雜，其實你係只要係要睇個人嘅成長，呢兩個人嘅成長，同埋去睇拍佢出嚟嘅畫面係靚唔靚。當然刪剪咗嗰個片段，喺個浴池嗰度嗰段，配埋一首歌係好唯美嘅。所以好唔好睇真係好見仁見智。如果大家可能話會用何潤東項羽將軍嗰個嚟到比較咧，係唔公平嘅，因為人哋主要係講嗰個戰役，係主要係講嗰個項羽。咁佢拍出嚟係真係梗係威武啦，因為佢嘅重點係喺打仗嗰度啊嘛。但係問題係你依家武侯王個重點唔係拍佢打仗，重點係點樣拍得佢靚，點樣拍得佢好有型咁樣翻嚟。咁啊，點樣同呢個范長旭所發生嘅可以咁講愛情故事咁樣？咁你當去睇咁樣去睇，咁我覺得會公平啲咯，兩樣嘢。咁所以你問我嘅話，我會覺得續錄係你去追劇情嘅，你唔好去睇。但係如果你去睇一啲真係古裝偶像劇咁樣，你當啲小品去睇，我覺得係好好睇，佢拍得好好。尤其是啲畫面啊、音樂啊、個情景嘅配合啊，係我覺得係好高水準下。咁呢個都係個人嘅評價啦。咁好啊，咁呢度又講完啦。咁又想講下遊戲機依家好興嘅奧丁或者玩啲復刻遊戲機，點解會今日會咁講咧？因為我覺得真係其實都想講好耐，就係我覺得就係唔知係咪因為好多人 YouTube 拍咧去盛讚一部機，但係我覺得好似錯咗重點係乜嘢咧？其實你用呢啲配置，用呢粒 CPU，用呢個 RAM，用呢個 hard disk 計咧，部機咧唔係貴嘅，真係唔係貴。
但係如果你嘅用途係玩一啲嘅復刻遊戲，我覺得唔值嘅，即係成起碼都三四千蚊，四五千，好似奧丁三咁樣，成4000幾、5000幾蚊。你買一部咁嘅機翻嚟嘅主打係去玩一啲嘅復刻遊戲，我覺得唔值啊！真係想同大家講嘅，因為其實睇咗好多次，好多人 YouTube 介紹嗱，本身部機如果用呢啲 CPU 嘅配置，用呢啲嘅RAM，用呢啲咁嘅 hard disk，呢部機唔係貴嘅。你買部手機，你買旗艦機，你都六七千都要噶啦。咁我覺得唔係話佢唔值啊，但係問題係如果你嘅作用係愛嚟玩呢啲嘅復刻遊戲，我覺得你自己真係要三思下。首先第一，我會講嘅就係呢啲機係性能好強大，但係模擬器係未必跟得上。依家最好嘅，其實運行得最好嘅，其實就係去到 PS2、PlayStation 嘅 PS2、咁啊 PC 啊嗰啲基本都玩到啦咁樣。咁跟住再跳落去咧，就係可以玩到任天堂嘅 Switch，僅此而已嘅啫。咁如果你話 PS3 或者依家吹捧到可以玩到 PC 遊戲，我覺得 PS3 同 PC 遊戲唔好諗。你買一部機唔好諗，因為其實 PS3 我睇啲人嘅評測嘅啫，咁我自己冇買，因為其實我真係覺得好貴。2000零蚊係可以接受嘅，去玩翻呢啲遊戲，我覺得 OK 嘅。你當個便利性當你一部遊戲機便利性，咁OK 嘅。但係如果要用到四五千蚊，我覺得唔值。因為 PS3 你就算你 Android 系統，你依家我見啲人評測出嚟嘅，都係要講緊某部分遊戲。你記住某部分遊戲，佢話俾你聽100隻、200隻都冇噶，因為100隻、200隻可以玩到遊戲入邊當中有幾多隻你想玩嘅先？分分鐘可能你想玩嘅得一兩隻，但係你想玩嘅而玩唔到嘅可能有好多隻。咁所以你要了解一下，同埋 PS3 都係幾多年前嘅產物，就只係講緊係勉強玩到去測試，唔係全部完美運行。咁你諗下，我哋而家 PS5 都就係 PS6 啦，咁你 PS5 之前嘅 PS4，再之前嘅 PS3，咁你諗下幾多年嘅產物，你仲係唔係真係值得去花幾千蚊去玩一個呢啲遊戲機嘅 game 咧？平平地，我覺得 OK 嘅，我都係講緊嗰句啦，唔係話佢唔值，而係你去玩呢啲遊戲嘅時候，你覺得值唔值？咁再加上好老實講 ，PC 依家話玩到好多隻遊戲，亦都等同 PS3 啦。佢唔係所有都玩到，佢只係部分。你去上去 Steam 睇下一個電腦 game 究竟有幾多隻 game，我都唔知做咗幾多隻。你就算俾你行咗100隻又點啫？有幾多隻係真係啲大作係真係運行得完美嘅？我所謂嘅完美，我唔需要你行到又話要高質畫面又咩嘢，最低配置最低配置玩到就得噶啦，流暢嘅你要幾多隻啊？係嘛？係仲要係依家講緊應該係佢玩成日都我睇啲 YouTuber sell 就係 Sleeping Dog 呢隻 game。好多年前噶啦，佢係話係好玩嘅，但係已經你唔好忘記佢係好多年前嘅產品。咁最新有一段片係可以玩到生化危機9，都唔係用奧丁3添嘅都，呢個輪後再講。咁你諗下，你 PC 遊戲佢就算俾你運行到100隻、200隻，入邊有當中有幾多隻你玩到？你要記住，你再出新嘅，你係未必玩得到嘅。你當中你究竟有幾多隻 game 玩到？所以 PS3 同 PC 大家要記住，唔好當佢運行到。只不過如果真係間唔中有一兩隻運行到，你一當係 bonus 嚟嘅啫。呢部機嘅 bonus。咁所以實際上佢運行得最好嘅最新嘅遊戲就係 Switch。咁好啦，歸根究底我都玩到 Switch 啦。咁我又想講啦，你買一部4、5千蚊嘅機，咁我點去玩 Switch？咁點解我唔買一部 Switch 啊？Switch 2我都玩到啦。
嗱，你話唔係我要買 game 嘅，我唔使買 game 呢啲，等我去行 room 就得噶啦。咁 Switch One 幾多錢啊？依家係嘛？你使唔使要用咁多錢去買一部機翻嚟，係為咗玩 Switch？咁係咪錯誤啊？你最多咪玩到 PS2，咁值唔值四五千蚊去玩 PS2？你好多手機依家其實再出新啲嘅手機，就算三千零蚊嘅手機，其實你稍為識，你上網 search 下，你嗰啲模擬器大把有得你買，你大把有得用手機玩到啦。你咪插個手掣已經玩到啦，仲可以打埋電話，自己用又得，係嘛？唔使特登又額外買部機。如果老實講，要用到四五千蚊去買一部機，我不如買一部 PC 相機。嗱，你可以講話喂，PC 相機玩得嗰個零鐘頭啲電又唔夠，咁第二就係又攜帶又唔方便，咁但係佢咩 game 都玩到喎，甚至乎 PS3 嘅模擬器比你手機版、比你 Android 版仲好喎。佢嗰啲先係叫做真係叫可以運行得暢順好多喎。再加上 PC 遊戲，佢大部分都玩到喎，佢唔係部分要仲要 setting，仲要，所以咧，你話嗰啲奧丁三嘅遊戲，即係奧丁三呢啲機對比 PC 掌機，其實真係冇優勢。你只係價錢平，但係人哋功能強大過你好多，你都嘥咗四五千幾蚊。你講緊好多時候係人民幣喎，你兌翻嚟仲要貴多幾百，差唔多接近，唔好話貴啊，當你5500啊咁樣，咁你已經同人哋對比一部掌機，佢雖然依家新嘅係好貴，咁你買翻上一代，相對價錢嚟講，其實佢嘅功能已經係強過你，咁再加上佢哋嘅 mon 又可以大啲，PC 相機一般都7寸咯，係嘛？咁所以大家唔好去諗，奧丁呢啲機咁貴嘅價錢，係去玩一啲 PC 嘅遊戲，即係我成日都講都係嗰句啦，部機係值咁嘅錢，但係你去做嘅用途係唔值咁嘅錢。咁我買一部 PC 掌機，我要出街玩，的而且確係冇咁便利。咁但係我功能上邊，我真係好過你，優勝過你好多。同埋，我覺得太過分吹噓就係奧丁三可以哇好勁啊！粒 CPU 可以玩到啲咩 game，玩到咩 game？其實講嚟講去，你最叻唔係玩到 PS2、PS3 同埋電腦嗰啲再高階啲，其實已經係玩唔到。你係賣情懷嘅，其實賣情懷值唔值咁多錢呢？值唔值得貴過一部現世代嘅遊戲機？係嘛？你要變貴嘅，即係都係嗰句啦，買部 Pocket 3或者 Virtual Pocket 6，我覺得呢啲值嘅，呢啲你唔過3000蚊、2000零蚊，咁買下情懷咯，咁樣當買個方便咯，輕便咯，咁樣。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想玩一啲新嘅 game，咁買部 PC 掌機多少少錢買部2代。如果你想你嘅資金有限，咪買翻部舊款嘅1代咯。甚至乎你想玩下，我都係過下手癮嘅啫，玩下新 game 你咪買部二手嘅咯。即係都總會值過你買一部4000幾蚊，但係玩舊遊戲嘅 game。所謂標榜你去可以有其他 app 睇電視啊睇電影，你6寸你都冇心機睇啦，係嘛？個 mon 咁細，你即係頭先講緊嘅就係生化危機9嗰個，如果你真係想話就睇片啊，一機多用途啊咁樣，咁我寧願你去嘥啲錢去買部 Y78嘅5代嘅平板啊，聯想嗰部平板，咁呢部就仲有價值，因為的而且確8.8寸 mon，咁又個畫面解像度又高啲，咁你可以睇埋戲啊，睇埋劇啊，咁佢亦都係覺得 U 就最勁嘅添。
直頭玩一啲嘅新嘅遊戲。唔好話新遊戲啊，淨係玩一啲嘅遊戲，我諗點樣都會好過你部奧丁三，因為佢粒 U 又再強大一啲。咁希望將來嘅模擬器支援得好啲，咁你就可以再玩得，希望可以再好啲，再流暢啲。咁所以，因為其實我見過人哋玩噶啦，所謂玩到生化危機構先講緊用 Y785 代呢粒 U 唔完美噶，唔好聽嗰啲講話玩到咁樣，所謂玩到係真係你出翻正正常常咁樣嗰啲喐到玩到流暢嗰啲先叫玩到，佢係見到個人物係的而且確喐到。咁都話我唔要求畫質高，要最低畫質，但係佢啲貼圖都係錯誤嘅，即係貼圖錯誤即係未得啦。咁簡單啲講，你只係佢見到個公仔行啫，咁行下閃下，咁你就玩嚟都冇癮啦，冇意思啦咁樣。咁所以如果要玩嘅，就都係嗰句啦，呢啲機係唔值呢個價錢，部機值咁嘅價錢，但係部機愛嚟打機打翻舊嘅遊戲係唔值呢個價錢，你寧願買一部2000零蚊嘅機買到，唔好諗玩 PS3 同埋 PC game， 你極其量行到 Switch， 咁其實依家啲 U 去到 Retro Pocket 6，我相信都應該都冇問題噶啦，都係行到噶啦。咁你寧願就係買部2000零蚊玩。唔好貪嗰少少，又話玩到 PS3 啊，又話可以玩到 PC 啊咁樣，嗰啲係 bonus 嚟嘅，玩唔到。可能有一兩隻你會想玩，但係玩完咁點啊？之後又點啊？係嘛？未必隻隻都咁完美運行噶嘛。你真係想玩 PC game 嘅，一係就正正經經買部 PC，一係就買部 PC 掌機。嗰啲只不過係有做過模擬若干年後或者年底你得嘅，我另作別論。但係目前嚟講，唔好諗，唔好俾嗰啲標題啊 ，PS3 又玩到啊，PC 又玩到嗰啲去吸引咗你就去買一部機，到時令到你失望就無謂啦，係嘛？如果你話我只係玩到 PS2， 我覺得4、5千蚊玩到 PS2 都值嘅，唔緊要，咁你咪買咯。咁佢即係的而且確有個便攜性，亦都係個電量可以比較耐啲。呢樣嘢無可否認嘅，係方便嘅。咁但係我自己個人嘅立場嚟講係唔值嘅。咁都係啦，都係嗰句啦。你玩得嗰部分嘅遊戲，仲要唔係全部都完美運行咁樣，其實唔等於玩到嘅。你譬如好似玩到超任，依家所有超任 game 都玩到，咁嗰啲先真係咁啊，只係少部分可能真係搞唔掂咁樣。咁唔緊要嘛，即係你起碼80%或者80%以上咁樣嘅遊戲玩到你先叫完美運行啊嘛。你只係當中嘅一小部分，咁你想玩咩 game 啊？係嘛，你自己知唔知啊？係嘛？咁往後又點咧？再勁啲嘅 game 咪點咧？因為電腦遊戲只會越行越勁嘅，唔會好少翻轉頭啲獨立遊戲啊，咁嗰啲另作別論啦。如果大作嘅話，只會越行越勁嘅。咁PC 掌機都未必隻都行得好啦，係嘛？咁起碼叫玩到最低畫質，係嘛？咁你再加上你對比呢啲，更加係兩個世界啦，同你普通一粒咁嘅 U。咁好啦，呢啲就係我個人嘅感想啦。對於機，因為實在太多人介紹，我開始覺得有少少就係過分嘅吹噓啊。其實佢只會出好多型號，其實大同小異嘅，就都係你極其量係玩到 PS2 同埋 Switch 已經係終點嘅嚟噶啦，其他嗰啲日後再發展先算噶啦。咁呢度講咁多啦，咁最後尾又想梗係講下利物浦啦。咁利物浦就可以咁講呢排好多消息，原本有個開心嘅消息就係話史諾係辭職嘅，加埋今季唔夠啊。點不知最近琴日出嚟嘅消息就係話高層信任佢，繼續用佢，當堂無語即係依家見到史諾嘅問題，唔單止係戰術嘅問題，
係連球員嘅戰意都冇埋，你連球員嘅戰意都提升唔到，咁冇辦法噶啦，打唔到成績嘅。你再來季嘅時候，遲早都係炒嘅啫。如果繼續用佢，只係沉淪嘅啫。當有一日再沉淪到你連球隊嘅吸引力都冇埋，又要再重新打造，有幾多個高普啊？好困難啊！寧願早啲，因為沙比亞素嘅特質就係當你喺睇利華古遜嘅時候，你會睇到啲球員可以成日喺補時階段可以反勝啊、追和啊咁樣。你其實睇到佢有嗰種韌性喺度噶，即係提升球員嘅戰意嗰種能力喺度。呢樣嘢亦都係高普最初成功嘅元素之一嚟嘅。咁所以都係嗰句啦，我都係建議用沙比亞朗素。